仲未停雨啊，連續落咗幾日雨啊，倒水咁落啊！而家見到天空有少少藍色啦，有啲希望啊。但係佢話今晚仲會落嘅，我唔理咁多啦，照出車。冇幾耐之前咧，就有人留言問咧，可唔可以拍一次蒲崗村道高架單車徑啊？咁當然可以啦，因為我都未嚟過，我知好多人都嚟過啦，拍過啦，亦都係香港單車節嘅技術評核試嘅一個用嘅場地啦。咁但係我就真係未嚟過，咁嚟睇下好唔好玩啊呢度。咁聽講呢度咧係最有孖寶賽車 feel 嘅一條跑道啦，或者叫賽道啦。好，提大家咁嚟呢度玩呢個單車徑咧，係需要有頭盔啦，同埋係唔可以着拖鞋嘅。冇估錯啊！今晚仲係有啲雨嘅，連續落咗幾日大咗之後，今晚仲係有啲雨嘅。咁而家地下係濕嘅，我唔理啊，照去啦，仲有啲雨粉㗎。好，當我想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就嚟倒水啦又。做人就係咁噶啦，踩車先嚟落雨，唔通連個天都，唉，8點出啲啫，呢度收10點半啊。聽講呢段咧，個人造木板呢度咧，好易炒車嘅。如果你條胎擺咗好耐啊，俾太陽暴曬啊，有龜裂啊、光頭滑頭嘅跡象咧，就唔好用啦呢度。快啲換條新胎。呢段算唔斜啊，爆一段先。上斜路啦，都攰啊！頭先一段係暗斜嚟嘅，其實真係。呢段我想踩慢啲，因為唔想咁搏命。呢段係比較悶㗎啦，冇乜速度感。咁唯有講下廢話，幫你解下悶。唉，有咩好講？我淨係諗到食宵夜，哇！隻蝸牛，唔好碌扁佢啦。慈雲山都係宵夜嘅好地方，都唔會想食能量 gel 啊，或者係隨身嗰啲乾糧啦。我帶咗幾嚿嗰啲喺拼多多買嘅淮山八珍糕，裏邊有淮山啦、薏米啦、時實啦，都係比較聽講係比較有益嘅。咁就我仲係少甜添，踩完都唔想食啊！我背囊仲有2嚿，我食4嚿呢啲可以飽一餐。好，上完車啦，準備落車。我呢個剎車皮咧，好天嘅時候咧就冇異響嘅，但係落雨咧就有啲異響啦。聽講咧攞塊剎車皮出嚟咧，揾火槍燒佢幾秒咧係有效嘅，不過就唔適合用喺樹枝嘅剎車皮度，或者陶瓷嘅剎車。陶瓷可能得，但唔好燒咁耐啦。半金屬啊，金屬可以。
冇人㗎啦，今晚頭先又落大雨。好，慢駛出口靠右。好，咁呢度咧嗱，雙虛線就減慢出。呢度我諗係個兒童場定係叫熱身場？收埋先，一場嚟到。好，玩完，係比較單一，但係都唔悶嘅。我踩多幾個圈都仲想嚟踩。咁佢旁邊咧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叫做極限運動場嘅，但係今日咧落雨，佢就封咗道門唔俾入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俾人玩一啲滾軸溜冰啊、滑板啊、滑板車啊都可以嘅。咁當然 BMX 單車都可以嘅。咁我諗普通單車都可以入嚟嘅，但係就你都唔會用呢啲車嚟跑跑跳跳啊，都唔好咁激烈啦。佢旁邊咧，呢度仲有一個大廣場、大舞台嘅，可以俾人幻想下喺度開紅館演唱會咁樣啊！技安上嚟，人人期望達到。如果你搭地鐵上嚟咧，最近嘅地鐵站我頭先望到啊，應該係鑽石山站嘅 A1 出口啊，唔肯定啊，可能有更加近嘅出口，唔肯定啊。但係我經過應該係最後一個出口係 A1 嘅鑽石山。咁你當然可以自己揸車上嚟啦，同埋你 call GoGoVan 啊，的士咩到啊？你踩上嚟嘅話，唔係唔得。你架車夠齒比，你個人夠 fit 嘅話得嘅，但係你踩完上嚟咧，仲攰過喺呢度踩10個圈。或者你推車上嚟啊！你鑽石山推車上嚟都好快嘅啫。